老味，一陣嫁俾我嘅就上車，唔好講嘢。咁即係點啫？原來戴 con 咧比戴眼鏡睇得清楚好多噶。咁即係點啊？可唔可以唔結婚住，就拍拖先啊？但係可唔可以有婚前性行為？乜你咁噶？哎呀，我係咁噶，得唔得啊？一次。咁而家去邊度啊？我係九龍塘任你小築啦。你話一次嘅，而家又任我，哎呀，好嘢